荔枝。第3位係佘詩曼。至於第4位呢係郭可盈。最後一位咯，就係你啊，宣萱。好似揀衫咁喎嚇！好啦，咁啊，大家等我成晚咧，都係等佢嘅最後呢個關節啫，係嘛？咁啊，最緊要咧就係而家就嚟一個賽前嘅測驗。啱啦。咁啊，而家咧我哋冚唪唥咧就喺佢哋嘅脈搏度咧就嚇裝咗個。梗係啦，馬就唔準等落去啫，人就準等落去嘅，係嘛？等於行圈，睇下有冇得虛汗啊！喺你心跳咧就知道我哋究竟你有幾有把握好啊，或者係完全咧心如止水。好，睇鄧萃雯先。你講一講幾多先算正常，幾多先算跳啊？咦，8啊2啦，7啊0。講一講你跳上91、鄧萃雯，你覺得你有冇機會得啊？你覺得你自己實贏啊？完全冇驚喜。哇！唔係我個人不嬲比較淡定。你真係以為淨係主幫你？我一路頭先問佢都話係啊，佢話個獎唔關佢事喎，佢係主幫佢喎。黑色就係咁啦，好啊，睇下白色先，荔枝。荔枝幾多啊？佢一路上啊，一話佢就砰砰聲上啦已經。哇！94、95、94。咦？志在必得喎！緊張啊！即係話好有機會啊！96添。哇！你唔好嚇我啦。唔使驚。喂，唔關我哋事㗎喎，係你自己嘅脈搏跳俾人睇㗎噃。人哋明明最多跳到96，不過你94、95仲上緊噃。我都覺得你實會攞嚟衰啊！我哋行埋嚟有幾大壓力啊！我哋啲香港小姐驚我哋啫，你又冇選過香港。睇下紅色先。哇！96添啊！你睇下。睇下紅色先。嗱，香港小姐係騙過你啦。睇下你自己。哇！你仲快過佢，你咦嘭嘭去96啦。 97啫，家姐。佢係俾你嚇親啊！佢唔係真嚟。佢咪真有冇？你有冇信心啊？學晒匪之嘢，淨係笑唔答喎，真係。啊，咁鬼正嘅。可以睇呢邊嘅藍色先。嚇，知道幾多啊？1版。嚇95，以為96，其實個個都平均94、96之間喎。即係前面嗰個90傻下啫喎。嗰個唔係嗰個。哇！超咗99啦。99啊！哇！喂，你係諗住？緊張下喎，真係。你哋嚇親你咪？我哋兩個。我覺得你覺得自己有機會啫。個個都有機會。睇下後邊呢個先。哇！呢個最後入圍啊！97、102、103、102、103。哇！102咩假？哇！你話無線呢係假，你冇假咗。根據我哋嘅調查咧，就係醫生話俾我哋聽，就話佢覺得自己最有機會得嗰個咧，就跳得越高嘅。咁我哋睇下點啦。我哋唔好理佢哋，呢啲係心理嘅啫嚇。我哋交翻個真嗰邊。證明呢5個咧就係心如止水，個係鄧萃雯，睇究竟係唔係啦？飛姐交俾你。好，咁啊，唔該曬兩位嘅預測啦。而家我好緊張啊，因為咧結果出咗嚟啦喎，快啲揭曉啦，不如。好啊，咁啊，不如揾咧去年嘅男主角得主阿黃啊，郭晉安咧幫我哋揭曉啦，好唔好？歡迎你。好緊張啊，安仔。係，得獎者已經喺度。究竟個名係2個字定3個字？本年度我最喜愛的女主角金枝玉葉荔枝。本年度我最喜愛的女主角荔枝金枝玉葉。邊有咁嘅力氣，冇一字爭。話到尾，你欠我比我欠你嘅更加多，點解係都唔放我啫？既然最希望佢可以陪大人行大人想行嘅路。成件嗰係指任性嘅地方，你以為你想隻手遮天再遮得到啦咩？多謝 TVB， 好多謝珍姐、阿戚、玉明俾我呢個機會，係做金枝玉葉。好多謝我嘅 fans， 好多謝支持我嘅觀眾，好多謝台前幕後各位工作人員，亦都好多謝 Eileen， 好多謝我屋企人，好錫我嘅好朋友。我終於辛苦咗18年，終於有啲成果。我終於冇丟我爺我嫲嘅架，可以為我嘅家族吐氣揚眉。希望日後我可以繼續
更加多嘅好戲，幫 TVB 拍更加多嘅好戲。好多謝你哋，好多謝你哋嘅支持，多謝晒你哋俾機會我。啲人成日話黎姿唔得，終於我得咗，多謝。恭喜恭喜，黎姿，希望你繼續努力嚇。喺呢度咧，亦都多謝安仔為我哋頒獎嘅。好啦，我哋8大獎項咧已經頒發完咗啦，而家咧請十郎幫我哋總結一下啦，唔該你。唔該晒啊，李姐。好啦，呢個時候咧，八喜臨門連環賞咧，全部有結果啦。我哋一齊嚟總結下先嚇。首先睇睇本年度我最喜愛的拍檔戲劇組咧，就有蔡少芬、黃子華嘅《棟篤神探》啦。本年度我最喜愛的拍檔非戲劇組咧，就有曾志偉、錢嘉樂、林曉峰啊，繼續無敵獎門人。而我最喜愛的實力非凡男藝員呢，就係陳鴻烈嘅金枝玉葉嘅，而我最喜愛的實力非凡女藝員呢，就係鄧萃雯，都係金枝玉葉嘅喎。而我最喜愛的飛躍進步男藝員呢，就係吳卓羲《大唐雙龍傳》嘅，而我最喜愛的飛躍進步女藝員呢，就係楊思琦《無名天使 3D》嘅。而我最喜愛的男主角呢，就係林保怡金枝玉葉，同埋我最喜愛的女主角呢，就係黎姿金枝玉葉嘅。恭喜晒咁多位！恭喜晒！如果大家參加咗我哋八喜臨門連環賞嘅朋友，就要留意11月30號出版嘅 TV 週刊，或者去到 TV.com 呢個網頁瀏覽下睇下得獎名單啦。好啦，呢個時候又係另一個高潮，我哋馬上要頒發嘅咧就係最高演藝榮譽大獎啊！一齊睇下。哇，肥姐啊，我哋呢度咧，你睇下哇，人強馬壯啊，可知道跟住落嚟頒呢個獎項咧，即係有翻上下實力㗎嚇。冇錯啦，咁跟住落嚟，我哋要頒發呢個獎項咧，就係萬千光輝演藝大獎。咁呢個獎項咧已經頒發咗3年啦，最主要嘅目的咧就係表揚喺電視演藝圈有相當成就同埋貢獻嘅藝人嘅。好啦，咁我哋亦都要請一位極具份量嘅頒獎嘉賓，有請電視廣播有限公司董事利孝和夫人為我哋宣佈同埋頒獎。李夫人，唔該你幫我哋宣佈一下萬千光輝演藝大獎嘅得主啦。本年度萬千光輝演藝大獎梁順燕。本年度萬千光輝演藝大獎得主梁順燕。梁順燕，人稱 Lily 姐，中華藝壇超過45年，68年參演 TVB 首部長劇《夢斷情天》。無論古裝或時裝，Lily 姐都俾人一種雍容華貴、儀態萬千嘅感覺。而佢喺真情裏邊飾演嘅上等人，更加無人不識。Lily 姐熱愛工作，努力提攜後進。今次得獎乃係實至名歸。怪力亂神之術，不如否則咩狐狸精、白骨精都出埋嚟㗎。恭喜晒 Lily 姐，請你講講你嘅個人感受。我估唔到啊！我好多謝，我唔識講啊！我真係估唔到，我以為今日翻坐欣賞住。我好多謝 TVB， 我好多謝各界人對我嘅支持同埋愛護，我好感動，我唔識講。我多謝我嘅老婆幾十年對我嘅支持 ，Daddy I love you。我希望同你一直到鑽石婚。我多謝 TVB， 我多謝小爵士、方小姐、珍姐同埋多謝李太，我多謝所有嘅朋友，多謝你哋。燕姐，我哋真係衷心咁恭喜你啊！你真係儀態萬千，喺咁激動嘅時刻都保持得咁好嘅風度啊！希望你以後咧帶更多精彩節目俾我哋，喺你嘅演藝事業上面再創高峰。恭喜，恭喜晒你哋姐！好，轉頭翻嚟台慶大獎究竟邊個攞樓攞儲蓄咧？一陣間就知㗎啦。